你想專鍵長肌肉，你練咗之後咧，你上樓梯唔係靠呢個膝頭哥啊，靠膝頭哥好痛。你上樓梯嘅時候，你要咁樣呢度夠力撐啲肌肉，然後就搭呢步，你夠力咁上先至得㗎，唔係靠膝頭哥㗎。啊，所以而家都唔使扶就係咁解。啊，你食完長肌肉練一練就得㗎。食咩啊？食完專鍵啦。哦你自己都練下佢長肌肉，係一定得嚇，一定得。好。你靠呢個動作啊嘛。但係你以前好似醫生話叫你做咩啊？唔係，佢驗過乜都唔得，佢話我好似營養唔夠。但係之前話叫你做菠蘿蓋喎。係做菠蘿，我唔做啊，睬佢都傻唔做。佢醫生都話俾佢聽，張國勇醫生話俾佢聽，做完10零年要換㗎。佢都叫我唔好做。我亦淨唔睬，我唔做，我唔睬。而家都冇事啊，我以前痛㗎，揸拐杖行，而家冇事，而家唔痛，係啊。俾個飛呢個係，唉幾開心！而家唔痛先行得到啊嘛，唔係點行呢度啊？點去旅行啊？唉真係，唉要咁樣㗎。唉上樓梯，我哋唔係靠咩力，唔係話靠膝頭哥，你靠膝頭哥一定會撞傷會痛。我哋上樓梯，除咗你腰力之後咧，你最緊要嗰個肌肉啊，大髀先夠力，你就唔使扶一日。如果你唔夠力咧，你就行唔到㗎。咁你食咩啊？我就食專鍵，食專鍵你肌肉結實咗就得㗎，好似我而家咁，唔使扶。慢慢喎你。